咧記唔記得啊？我哋見到趙善基牧師啊，你記唔記得你上次幾時見佢啊？上次就係上堂。記唔記得佢教嘅內容咧？其實對你自己嚟講，你而家呢一刻你還記得嘅最深刻係乜嘢咧？咁啊，梗係你哋做嗰個 presentation 啦。佢都係四美景，佢就係講佢係將四美景講得好清楚。我反而咧，有一樣嘢好深刻嘅，佢提過一次，就係開小組之前為你嘅組員去祈禱。呢一個嘅message 咧，係好多時即係上完呢個堂之後咧，好多時都喺我心裏邊去提醒，就係我有冇為我嘅組員祈禱咧？做啲乜嘢戶外活動我哋有參與過啊？戶外活動啊！戶外活動我哋去咗hiking 啦。呢個 hiking BBQ hiking 嗰日啊。宜康係。咁講開 hiking 咧，嗰日其實好感恩㗎。先前有人話俾我聽可能落雨，咁我就好亂啦。點算咧？真係落雨點算？好感恩嗰日係好天嘅。好太陽添，我記得好熱添啊！係啊，但係有少少驚險啊，記唔記得？Elson 要跑步喎。係啊，就係因為佢跑步，我先記得咁熱啊。因為佢跑到翻嚟 BBQ 咧，佢係濕晒，你已經全身濕晒。咁你講下嗰啲驚險係咩啊？係因為有幾個其實唔係蕩失路嘅，但係佢哋就即係行下，佢 off 咗個 main track 啊！即係我哋最傻嘅就係因為我同 Anson 唔記得咗係多過5個人嘅，以為係5個人嘅，16個人嘅。咁佢自己行翻去，或者跑咗一陣跑翻去。尤其即係講緊宜康咧，宜康係我哋個 fellowship 第一次 outreach 傳福音，真係一個好開始。我係第2次幫手宜康咯，上次係。咁2次都係 Fanny 搞㗎啦，即係其實我初我真係好 surprise， 即係我宜康晚上我哋自己教會都有幫手幫過手嘅，即係去做崇拜啊咁樣。但係咧，我哋都係10個8個人㗎咯。但即係呢度咧，我真係覺得30人咁誇張嘅，3層樓，3層4層添啊，爭啲去到第4層。每一個弟兄姊妹咧都有佢優點喺度。係，咁我哋望到佢嘅優點，我哋學習佢嘅優點。我自不然咧就對呢啲弟兄姊妹嘅愛咧係會增加嘅。我自己覺得就係咁。係啊，呢樣嘢要多謝你。呢個聖經話看別人比自己強，即係真係唔容易做，但係咧係好有用咯。即係如果你真係能夠做到咁咧，教會就會和諧咯。但係我聽你哋講咧，即係我唔係喺其中一份子咧，個感受冇咁大嘅。但係上次我哋做愛侍奉個 presentation 咧，我就感受好大啦。即係你哋個個要翻工㗎嘛，哇！幾日之內又搞掂劇本，多謝我哋㗎，有 video 有 editing， 即係樣幾日內已經全部搞掂晒。即係我覺得，即係弟兄姊妹嘅合一咧，我覺得我今次真係感受到啦。咦，平時嗰啲我唔覺㗎，但係今次發生喺自己度。我哋好似坐埋喺度自己讚自己咁。都值得表揚嘅。咁我哋都係喺小組嗰度感受到嘅。我哋講感受咯，即係希望我感受人哋有。即係我睇到合一嘅精神咯。係嘅，係啊，都唔容易嘅。其實就算一個小組話多唔多，話少唔少人係咪？都有嗰10個8個，但係其實要融洽咁相處，其實都唔係必然嘅，即係都係因為我哋有同一個神啫。係，我哋愛係因為神愛我哋啊嘛。如果唔係因為我哋感受到耶穌對我哋嘅愛，我哋係冇能力去愛其他人㗎。即係都係嗰個小組當中嘅平時嘅查經啊，平時嘅相交咯。即係知道，即係可以彼此學習、彼此關顧咁樣，喺當中去了解點樣去
同人溝通啊，同人去對話啊咁樣嚇，咁亦都係有好嘅聖經學習啦，有好嘅分享啦，唔同人有即係喺嗰個經文當中都有唔同嘅睇見啊、亮光啊等等，都係彼此喺裏邊靠聖靈去提醒叫我哋可以即係活出基督嘅樣式咁樣，咁亦都係可以喺小組當中實踐咯。即係頭先所講嘅唔同嘅活動裏邊，其實都係即係唔係容易嘅，即係叫一班人係同心去做一件事情，仲係即係公司就話有人工俾你咁，即係而家全部都係唯一係因為有基督聯繫我哋，咁我哋先做得到。係神嘅恩典咯，所以先至聚合到呢啲精神。恩典係人工啊！我哋積蓄財寶在天。喺怡康住嗰啲咧，有啲都即係點樣講啊？係 confined to 佢個 wheelchair 或者點樣啦。咁我覺得去到做有冇特別嘅意思咧？但係其實我覺得睇到佢哋嘅笑容嘅喎。喺一個鐘頭裏邊咧，可以見到佢哋嘅改變㗎。第一次我去到怡康嗰度咧，我望佢打招呼咧，佢完全唔睬我，係咪啊？係冇晒表情，冇表情。咁直接走咧，佢係識笑，識用隻眼神同我可以有交流嘅。咁喺嗰度嚟講係個零鐘頭嘅事，咁我係好開心。同埋咧都睇得到咧，照顧老人家嗰啲姑娘咧好辛苦。係啊，即係我會感覺到佢好辛苦，走嚟走去，又要好似冚細路咁冚嗰啲老人家。係啊，真係。我自己嘅感受咧，我第一年即係呢個團契第一年咧，我哋就啱啱嚟嘅。咁樣就我已經可以 join 到你第一年嘅慶祝第一年啦，跟住而家3年啦。咁第一年咧個感受就因為初入嚟啦，咁樣就唔係好認識你哋咁多人，咁再加又新啦。咁慢慢而家第3年咧，我覺得感恩嘅咧就係我哋呢個小組啊，即係啲大家可以個感情可以慢慢維係到，即係見到開始發乾發熱啦，已經即係開頭舊年都仲未有咁嘅感受咯，而家就開始慢慢感覺到我哋可以同一個心咯。其實我哋過往嗰年都做咗唔少嘢喎。我哋最齊心做嗰次咧，就係啱啱頭先我哋講啦，就係講愛服侍係大師，佢哋PowerPoint大師，我係做咗將嗰啲 PowerPoint就做晒出嚟。同埋係文字方面啦，主要你哋拍咗片啦，咁啊 Landis 你就 group 埋曬所有做成一個PowerPoint咯。我覺得我哋都真係好合作咯，即係真係各盡其職啊！我哋1個禮拜到係咪啊？係1個禮拜到，差唔多前後。我好記得我哋送8樣1完咗之後，就大家坐喺先士台後邊嗰度咧，就喺度傾劇本咧，係即時寫出嚟嘅。係你寫噶嘛？嚇！咁但係啲內容咧係大家一齊砌嘅。係 brainstorm。嚇！但係你哋嘅演技好好噃，都係第一次嘅咋。同埋修改好有心，修改咗好多次。係。即係咯，因為你俾到意見，咁我先至可以知道點樣改。所以帶到個主題出嚟咯，即係嗰個片我睇咗好多次其實，咁我都覺得個主題帶得好好咯。Cameraman 咧仲有我好記得我問佢，我用開收入問阿 Simon， 我話你想做Charles 個角色啊，定係想做邊個角色？佢即時話佢可以做，不過佢演技唔得，所以咧佢決定咧就都係負責攝影。其實呢個愛服侍呢個專題裏邊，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提醒，就係我哋唔係話服侍出邊嘅人，我哋弟兄姊妹之間，我哋彼此嘅關心都係一個服侍。咁喺經過呢個服侍，我哋將神嘅愛去好實質咁樣表現出嚟。咁神嘅愛唔係淨係話我哋去出去做 outreach 啊，對一啲新朋友啊、陌生人啊去表達，但係更加重要嘅係我哋個小組裏邊，當我哋彼此之間感受到個好似家人一樣嘅愛咧，
就會幫助我哋大家一齊去成長咯。因為我哋依然係嗰句，我哋愛係因為神先愛我哋。冇錯。同埋愛要及時咯，要趁你身邊嘅人，你要多啲愛佢哋關心佢哋。珍惜眼前人咯。係咯。